拆禮物日遊戲喎，超靚！又仲有個說明書。佢有好多手嘅，可以做唔同嘅動作。2層。好靚啊！呢個係什麼來的？就咁掹就得㗎啦。佢有得，佢呢個披肩仲有得喐㗎。掂，呢個應該可以搣得。點解要攬住佢咧？點解要特別攬住佢呢度咧？點解咧？點解要攬住？都係唔搣住就陣間睇。隻腳喐得好多，擘大踢。哇！手。但係呢啲好吉手，好吉，哇！呢正喎，是不是這個樣子？唔係啊，就要砌啊！跟住頭先咁都〜之後呢？等我一陣先。佢有個座台嘅喎，點解我唔見咗嘅？透明色我睇唔到啊！呢個係咪有嘢㗎？好頂呢度，呢個屌呢度，呢度有嘢，睇唔到，以為我冇裝。呢個啲手咁細粒，真係唔可以立亂。哇！出牌啊！之後嗰隻眼仔啊，幾靚，掛喺條鏈，掛喺條頸度。真係唔得，似調翻轉，真係似佢本身設計係咁。掛喺條頸度，好，掛喺條頸度。MK 仔，
多個樣啊！呢度係出牌，呢度係做工作室。勁啊！佢仲有沓卡啊！睇唔睇到？係啊，好朦啊！看不看見有沓卡？呢個點樣加喺隻手度啊？佢應該有個位俾我加喺隻手度嘅喎。有個粒嘅喎，呢度見唔到嘅。佢一定要嗰隻手先得㗎。呢個普通手冇嗰個位㗎。睇下先。啊係喎，佢一定要有呢個先可以塞呢個嘢入去。塞嚟睇下先。佢用嗰隻手咧，就可以塞喺度，咁樣型啲。哇，幾有型！摸不到，都係咁樣住。Sorry，哥哥。我是咁樣出，完啦，幾有型。擺好再影相，好鬼靚啊！幾有型，哇！幾